唔見得光噶啦。嗱，而家你又從頭去貼咧，奈佢唔何噶啦。今晚半夜三更咧，佢又嚟拆咗你噶啦。半夜三更佢唔見得光噶。見得光咧，佢唔會會拆你噶，一直擺落去噶嘛。你見得光莫佢怕醜驚人哋報佢光今晚半夜又嚟拆晒噶啦。你話頭先你點貼點成，佢唔報得光唔見得光噶。你話你哋評個論啦。今晚又半夜就毀壞晒噶啦，冇噶啦，又搵人嚟拆噶啦。